估唔到喺中環咧600幾蚊咧就食到咁豐富嘅晚餐啦，冇聽錯係600幾蚊咋。好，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嚟到中環九如坊嘅人生有限杯串燒店。我呢一度嘅選擇咧非常之多，尤其是佢嘅招牌鹽燒西班牙五花腩啦、鹽燒雞腿肉啦、鹽燒雞皮啦，仲有焦糖菠蘿鵝肝醬多士。哇，聽到咧就已經好開心啦！仲有蟹粉豆苗啦、港式蜜糖多士夾雪糕、蝦多士、墨魚華加紫菜同埋大蝦。哇，多到我都數唔晒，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分享啦。當然就唔少得2杯特色飲品啦，我飲呢杯。我睇到呢個賣相咧就已經好吸引啦，而且咧仲聞到咧好香嘅味道。一個咧就係我好欣賞嘅焦糖菠蘿鵝肝醬多士，睇下幾有心思。有個菠蘿配搭呢個鵝肝多士咧，嗰個鵝肝咧好滑、好香、好好味。哇，必點啊呢個！估唔估到係乜嘢？係咪你都估唔到咧？呢個係燒雞皮啊，好脆啊，好味，而且咧仲好有心思，好特別。樣樣我都好中意啊！哇，犀利啊！連呢一個蟹粉豆苗都有啊！哇，見到咧啲蟹粉咧滿滿咁樣咧鋪滿喺個豆苗度咧，我就已經好開心啦！哇，真係咧好有驚喜，而且咧又有特別，又有心思，推薦啦！如果你離開中環嘅話咧，一定要嚟人生有限杯串燒店啊！下次見。